喺吉隆坡之外，可以揾到好食嘅廣府水，梗係嚟霸生啦。霸生呢個叫做廣東故事館，包你滿意，包你食咗流連忘返。大家好，依家嚟到近霸生火車站嘅廣東會館嘅廣東故事館。呢個就係全島咖啡再配埋呢個餅乾啦，咁樣一齊食。呢個係前菜嚟嘅啦。通常啊，唐人好少咩前菜咁樣。這邊嗰個電棍，其實加最，應該叫電棍是咧。老實講啦，即係 Thermoflex 對馬來西亞叫做電棍，我是唔知按咗叫做電棍。老實講笑嘅啦，Thermoflex 按咗講嗰時電棍啦，冇可能叫咩電棍，我梗係都講笑嘅。呢個係蜜汁叉燒臘髀煲仔飯，好豐富喎。呢一碟係鮮蝦豬腸飯，佢俾到滿滿噶，認真大方。喺吉隆坡唔會俾到咁滿噶，如果唔係佢會蝕底噶。呢度嘅耶誕節裝飾真係靚。廣東故事館嘅後尾就係霸生廣東會館嘅婚姻註冊處啦。呢度嘅結婚裝飾真係啱，新郎新娘齊齊影相，留低結婚相作紀念。